今日整呢一部係惠而浦嘅抽濕機，講而家係帶電操作，因為一隻手有個手機，冇辦法可以錄視頻，所以我哋就單係咁攞咗條電線，用單隻手去操作，睇睇嗰個實際情況。冇電過嚟，個電條變得好奇怪。直接去呢個位置啦，呢個位置嘅話就有4.5伏，4.5伏唔正常。呢個位置輸入係38伏。可以，呢個位置輸入4.7伏，呢個位置輸入，呢個位置輸入都係4.5伏。電源唔係好正常，但係表面睇佢嘅話咧，基本上又冇咩燒窿痕跡。呢個位置4.5伏嘅電壓。總的嚟講，喺測量過程之中嘅話咧，呢個位置睇下先啊，呢個位置去咗呢度，呢個係12伏，12伏冇電壓輸出。咁我哋跟翻第二隻嘅係5伏電輸入，5伏。呢個應該5伏，但係變咗個電壓條變得好犀利。我哋先同佢換一換嗰個電源管理先，因為而家個電流有啲唔正常。呢度冇電，呢個位都唔正常。我哋先揾變壓器嘅第一組電源嘅話，睇下先嚇，應該係呢一隻第一組電壓出嚟。電源嘅跳變。好，我哋先換一換呢個部分。咁由於做嘢單手操作唔方便，冇辦法再可以錄像啦，先睇住咁多先，轉頭再換咗之後再試試。好，睇住咁多先。好，睇翻換咗呢個部分。咁我哋而家檢查翻嗰個電壓，因為頭先電由呢邊過嚟之後咧，經過一個交流轉直流入咗嚟之後，呢邊係交流，呢邊就變咗直流。咁睇翻佢而家嘅話，3伏有啦。甩咗，好，有電壓啦。再睇翻呢度，好，好都有電壓啦。5伏。呢邊嚟講嘅話咧，應該係12伏嘅，但係而家有11伏，都算合格啦 ，OK 啦，都去到99%、98%啦。
咁呢個電流都屬於正常啦。咁睇翻呢一隻嘅冇一個地線呢條有11伏 ，OK。咁呢一條5伏 ，OK。咁睇翻呢情況，而家應該係可以啦，部機。好，而家試試先。噔噔噔噔，又搞掂一部惠而跑 SS224。好，老細可以攞貨啦。